欣哥，嗱，頭先咧，我哋喺度直播，咁我哋兩兄弟洗廁所，捱到今時今日都仲要洗廁所，係嘛？咁啊，好多 fans 啊，叫你即刻開個抖音，開個抖音號，咁所以我哋今次你嘅抖音號嘅第一條片，咁講講就講下點樣認識，同埋喺個認識個過程咧就點樣交流，即係當年大家都係好辛苦嘅，啲小朋友又細，認識屋都冇一間嘅，望住前面，係啦，俾大家咁咧就最初買樓，我哋亦都試過咧，遇着金融風暴而令到即係打擊我哋嘅信心。當其時咧，我哋都係有一種互相勉勵啦。咁咧的而且確咧係好辛苦咁啊！你就講緊咧，日日炒到身水身汗啊！我咧就同你講咧，日日翻去咧就係薄利多銷。你見我搬咁大車嘢，其實賺唔多嘅，而係好勤力去做。係啦，咁啊慢慢咧，一步一步咧，真係唔係講笑嘅，同洗廁所起步冇乜分別嘅。我當年咧記得你認識你嗰時，喺街市請教你，我啲龍躉點樣揀好啊咁樣。咁後期原來咧同我傾起，哇！原來你個人咧咁值得交朋友。跟住同我講，你話我啱啱開始嘅時，揾個發泡膠箱，攞啲油錐翻嚟喺街市度擺喺個街邊度，街市度賣同阿嫂係嘛？當時咁樣開始之後咧，我哋就好似有段時間咧就傾到，你就介紹契爺俾我認識。係啊，因為當其時好羨慕啊契爺咧，話好多樓咧，佢當年嗰個年代咧就係學比劏房已經係後期叫做先進啲㗎啦。嗰個年代佢係叫農屋係啦，農屋大王啊！咁咧佢就將一間屋間到好似白鴿籠咁，仲要有3層嘅，係啦。嗰啲咧就冇密封嘅，係嗰啲鐵網咧，好似真係好似養鴿仔咁樣嘅，好似個籠咁嘅。咁啊去參觀過佢，哇！當其時喺度諗，唔貴得知一間幾百尺嘅，都唔夠100平方，可以住幾十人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咧當其時翻嚟講俾你聽，你講俾我聽咧，我就話哇，契爺一個月收幾多錢租金喺嗰個年代20幾萬租金一個月，你冇忘記係30年前，幾羨慕佢啊！跟住欣哥同我講翻屋企，哇，搞到瞓唔着啦！如果我有一個月有20幾萬租金收就唔使做啦。咁點做好咧？所以當其時咧就同欣哥諗過，一人攞50萬出嚟咁我哋當時咧仲有其他人嘅，就諗住一人攞50萬出嚟。哇！咁如果揸住100萬，當時嘅首期咧就係10萬蚊一間屋。咁我哋兩個夾埋咧就可以買10間啦。咁如果咧多啲人咪可以買20間咯。咁我諗過，如果我當時話，如果我有20層樓收租，我咪有20萬租金收咯，每個月咯。咁就所以朝住呢個目標就開始嚟啦。所以第一次認識阿契爺咧，即係都係我哋嘅貴人嚟。即係起碼有個貴人啟發我哋啊嘛。就係咁開始嘅。所以今晚呢個視頻咧，就係朝住呢個目標，所以當時阿欣哥話：阿梁哥因為後期點解話夾咗錢冇去做咧？有啲人咧就話：不如唔好做買樓啦，你做其他生意啦。咁我哋就冇得講啦。咁跟住我哋後期咧就各有各。阿欣哥同我講：我啱啱喺深水埗又買咗一層啦。我話你買一層啊，我又喺西環又買一層啦。咁開始慢慢第一步。咁所以而家咧，大家都朝住呢個方向咧，咁大家都呢個目標咧，都差唔多㗎啦，係嘛？咁就即係已經係
所以最記唔記得早幾日咧，我同你講話，亮哥，雖然經濟不景，錢係揾少咗，但係咧，我哋又可以咧小錢辦大事喎。你記得你問我點樣小錢辦大事？我話咧一樣可以行翻回頭路㗎，係嘛？即係好似樓價跌咗，為什麼香港嘅租金冇跌到咧？而係供求問題，佢真係有咁嘅需求嘅。啊，如果當你覺得呢層樓平嘅，計個數，我個回報比現在嘅定期存款仲要高好多嘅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小錢辦大事咧？所以點解一樣係有好多寶俾我哋尋嘅？係啦，嚇，所以咧，我哋咧經常會將呢啲互相分享，亦都冇見笑啊！盡量咧同啲粉絲分享下、交流下今晚係互相鼓勵。今晚第一集，係啦，希望我哋繼續朝呢個方向。冇錯越嚟越多。同埋咧，日後咧盡量揾多啲好嘅產品俾我哋嘅支持我哋嘅粉絲嚇。好，今晚呢個第一集。 OK，拜拜。